喺三鄉嘅溫泉旁雅居樂半山中心城，今日呢間業主虧本幾十萬都要出售呢一間96方嘅3房2衛，可以望高爾夫球景嘅。你喺陽台嘅景觀望出咧，望翻我哋高爾夫啦、山景啦，盡收眼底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雅居樂半山中心城嘅96方嘅3房2廳2衛，餐客輕一體嘅開間3米半嘅，全新裝修，每日住嗰日嘅。呢邊6人位嘅大餐台，旁邊咧就我哋 L 嚟嘅大廚房，旁邊咧有個生活陽台、洗衣機啊、熱水器都可以擺翻嗰邊嘅。入嚟咧睇下我哋休息區3間房先啦。呢一間客房咧就可以俾全部安排上啦，都係朝南向嘅。隔離咧就我哋嘅公共衞生間啦。所以隔離呢間房都唔細，可以做翻個 BB 房，台方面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入嚟我哋主人房係個套間嘅設計啦，睇下呢個空間擺個米8床啦，做套頂嘅大衣櫃，呢個視野景觀係咪非常之靚啊？好似呢套單位嘅話，建築面積咧係96方嘅，依家嘅話首期嘅話就係10萬蚊，月供咧2000零蚊就可以擁有呢套96方東南朝向景觀靚嘅半山中心城嘅3房單位啦。如果你最近都喺度關注雅居樂半山中心城嘅3房單位嘅話，呢套單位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睇樓嘅話記得揾大煲。